喺未正式開始今日嘅講道嘅內容之前咧，我都希望大家都知道而家世界上面發生緊咩事嗬？大家都好擔心係咪啊？基本上每一日一起身頭3件事一定就會睇一睇新聞先咁樣係嘛？我哋都一齊為到希望可以藉住呢個時間用一個好短嘅時間，我哋都係一齊低頭祈禱，為到呢個戰事，我哋一齊去喺我哋嘅父神面前去獻上我哋嘅禱告。我哋親愛主，我哋感謝你，主啊，因為你招聚我哋喺一個咁美好嘅環境底下，我哋一同嘅去敬拜我哋呢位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叫到我哋喺而家嘅身處嘅地方，你叫到我哋充滿自由嘅，可以去唔單止去傳揚主你自己嘅福音，更加嘅真係可以安坐喺當中去聽主你自己嘅説話。但係主，有同時間我哋紀念到喺中東嘅地區有好多仲未認識主你自己嘅人，係深受呢個戰火嘅好大嘅一個影響，心入邊冇咗佢哋一直以嚟所以為擁有嘅嗰個平安，因為其實佢哋從來都未曾擁有過呢個平安。所以主，我哋求主你真係去看顧佢哋喺當中。如果真係有未認識主你自己，但係喺呢個嘅戰事嘅當中嘅時候，佢哋嘅心真係更加明白喺呢個嘅生命嘅入邊係主你自己成為佢哋嘅主宰嘅時候，佢哋喺心入邊向你所發出嘅呼求，我哋真係求主你去傾聽。主係叫到主你自己，你真係俾到佢哋更加嘅多去明白我哋呢位主，叫到佢哋生命有所回轉。同時間我哋亦都求主你去紀念喺當中仍然為主你自己努力作工，係屬於主你自己嘅兒女嘅時候，你保護佢哋嘅安全。主，你保護佢哋所講嘅説話，你保護佢哋仍然好努力咁樣去招聚更加多嘅人去到主你中間去聚會，去聽主你自己説話嘅時候，主啊，願意你保守住呢一切。又求主你去叫到我哋見到呢啲戰事一路去頻繁嘅咁樣去發生嘅時候，提醒我哋，主啊，我哋喺呢個地方，主啊，我哋係點樣可以更加嘅即係去警醒我哋點樣過我哋嘅生活。求主你去幫助，叫到我哋真係可以見到我哋唔係淨係喺一個安舒嘅環境入邊，去好似係一個隔岸觀火嘅心態，主啊，而係我哋心入邊其實我哋都好更加希望更加多嘅人可以藉住呢個戰事，可以更加多去知道我哋呢位主，你先係嗰個真正賜平安嘅呢位嘅神。求主你去幫助，如果可以嘅話，將整個戰事真係可以盡快嘅止息，令到真係受影響嘅人，佢哋真係可以得到主你自己最大嘅安慰。我哋求主你真係看顧呢一切，求主叫到我哋心都係有真係可以嘅，真係被主你自己嘅心去感動。我哋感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們。同樣地咧，我哋今日啦，我哋嘅經文啦嚇，我哋今日所睇嘅經文咧，都係一個咧，或者呢個聖經嘅人物啊，佢咧都係喺一個一路生活喺一個好混亂嘅環境底下嚇。我哋今日咧就要喺呢個嘅《使徒行傳》嘅第8章咧26至40節咧，入邊咧有一個雖然咧有唔同嘅人物喺入邊出現啦，但係有一個咧好重要嘅主角咧喺當中，嗰個人咧就叫做腓利啊，嗰個人叫腓利啊。咁所以咧我哋咧都去讀一讀呢段經文，雖然咧都有10幾節嘅經文，但係咧喺當中我哋今日嘅主題嘅題目叫做值得嗎？我哋藉住腓利嘅呢一段嘅經歷嘅當中嘅時候，佢所做嘅事值唔值得咧？同樣地，或者我哋今日去睇到呢一段經文嘅時候，我哋亦都去反問我哋自己，我哋所做嘅事係咪真係值得去做咧？我哋一齊去讀一讀呢段經文先嚇。使徒行傳第8章嘅第26至到40節，我哋一齊起。
對腓利說：起來，向南走，往亞力撒冷下加撒的路上。那路是曠野，腓利就起身去了。不料有一個埃提亞伯人，是有個友團在埃提亞伯女王干大基的手下總管銀庫。他上耶路撒冷禮拜去了，現在回來，在車上坐着，念先知以賽亞的書。聖靈對腓利說：你去貼近那車走。腓利就跑到太監那裏，聽見他念先知以賽亞的書，便問他說：你所念的，你明白嗎？他說：沒有人指教我，怎能明白呢？於是請腓利上車與他同坐。他所念的那段經說：他像羊被牽到宰殺之地，又像羊羔在剪毛的人手下無聲。他也是這樣不開口。他卑微的時候，人不按公義審判他，述說他的世代，因為他的生命從地上奪去。太監對腓利說：請問先知說這話是指着誰？是指着自己？是指着別人呢？腓利就開口從這經上起，對他傳講耶穌。二人正往前走，到了有水的地方。太監說：看啊，這裏有水，我受洗有什麼妨礙呢？於是吩咐車站住，腓利和太監二人同下水裏。腓利就給他施洗，從水裏上來。主的靈把腓利提了去，太監也不再見他了，就歡歡喜喜地走路。後來有人在亞所都遇見腓利，他走遍那地方，在各城傳福音，直到凱撒利亞。我哋都係再一次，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哋親愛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主啊，你今日見到，俾我哋見到，真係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唔同嘅需要，有好多唔同嘅人。喺住你自己恩手嘅當中，佢哋仍然嘅真係去尋求緊呢位真神係邊一個。我哋今日藉住《使徒行傳》嘅呢一段嘅經文，主啊，求主你自己真係再次提醒我哋，主，我哋喺呢一度去聽住你自己説話嘅時候，我哋究竟係為咗啲乜嘢嘢？主啊，幫助我哋，我哋呢兩個禮拜啊，我哋都係一個嘅以宣教、以差傳為主題嘅一個主日。主啊，願意我哋嘅心即係可以同主你自己心連繫。主啊，願意我哋嘅回應係真係按住主你自己對我哋嘅呼召嚟去做回應。我哋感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們。好得意嘅嗱，腓利咧，即係咁樣講啦。腓利咧，其實咧唔係淨係第8章呢度先出現嘅，其實咧佢比較早2章咧就已經出現咗啦。一啲有關於腓利自己一啲出身嘅一個背景咁樣樣啦。咁因為咧嗰陣時咧使徒行傳入邊咧，一開始嘅時候嗰個嘅主力所要去表達嘅地方咧，就係耶路撒冷教會啊嘛。耶路撒冷教會咧一路都幾好嘅，一路都幾好嘅。但係咧就出現咗一件事喎，就係有2班咧唔同嘅嚟自唔同嘅背景嘅寡婦咧，就話：哎呀，喂，你好似分食物好似分得唔係好足夠啊，或者咧好似點解你好似厚此薄彼咁樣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中間咧產生咗一個好大嘅混亂啦。咁然之後咧，使徒就覺得：哎呀，唔得喎！呢個混亂咧，雖然我哋即係使徒嚟講下，好想去平息呢個混亂。咁但係咧佢哋咧就佢話：但係唔得，我哋咧係以傳道同埋咧祈禱為事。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差派咗7個人，就係咧呢度點名呢7個人啦，就包括啦司提反，大家應該都比較熟啲一個名啦嚇。司提反啦，跟住咧就係今日嘅主角腓利啦，跟住咧有伯羅哥羅啦、尼加拿啦、提門啦、巴米拿啦，同埋咧進猶太教嘅安提亞人尼哥拉。嗱呢7個人咧唔係阿茂阿秀嚟嘅喎，唔係話見到你你冇嘢做，坐喺側邊就冇嘢做，好似俾啲嘢你做啦咁樣嘅喎，唔係咁樣嘅喎。
你睇下佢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嘅條件嚇，係咩啊？大有信心嘅，就係呢啲人咧，司提反大有信心，聖靈充滿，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佢哋係對神嚟講，佢哋係喺神入邊，佢哋係好實淨嘅人，好實淨嘅一啲人嚟嘅。而且咧，仲要咧係大眾都中意嚇，即係大眾咧都喜悅呢7個人嚟去咧做呢個嘅管理翻呢啲飯食啊，即係咁講嚇，管理飯食呢啲嘅事情。即係咧，其實咧，其他喺當地教會，即係當時耶路撒冷教會嘅人嚟講，對於呢7個人其實都係尊敬，即係咧，同埋或者調翻轉頭，佢哋咧都係愛呢一班耶路撒冷教會入邊嘅人。所以咧，呢7個人好得意嘅喎，佢哋咧唔單止咧就係喺神入邊，佢哋咧都係好好嘅。喺呢個會眾嘅當中，喺呢個教會嘅當中，其實佢哋亦都係好好嘅，係真係咧叫做咧愛人同埋愛神啊嘅呢7個嘅管飯食嘅執事嚇，個聖經咁樣講，管飯食嘅執事呢7個人。咁但係咧好得意嘅，聖經記載一啲故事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會高高低低咁樣，好似我哋睇唔同嘅一啲嘅故事小説咁樣咧，唔係淨係平鋪直敍咁樣。咁啊，哇，好似好好咯喎嚇！呢7個執事選咗出嚟之後咧，咁耶路撒冷嘅教會所有嘢都平定咗啦。咁但係咧，結果咧就司提反咧就俾人拉咗，拉咗咧就俾人抌石頭，好似呢幅畫咁樣啦。俾人抌石頭，跟住咧就仲要咧喺呢個過程嘅當中咧，咁咧就所有嘅嗰啲嘅猶太人咧都對佢咧非常之憎恨。結果咧就係咩咧？結果咧就係呢度咁樣講啦，就8章嘅第1節開始呢度咁樣講。佢話從這日起咧，耶路撒冷嘅教會咧就大遭逼迫。除咗使徒之外咧，門徒咧都要分散喺猶太同埋撒瑪利亞各處。呢個門徒入邊咧就包括埋腓利，我哋今日呢個主角腓利啦。因為咧耶路撒冷教會嗰個時候就唔可以再去俾佢哋容身落去啦，因為嗰陣時係有一個好大嘅逼迫啊。因為咧佢哋真係保羅就係或者掃羅啦，喺嗰陣時咧就係嗰個時間出嚟咁嘅樣，好似好唔好啊？係咪啊？即係對於腓利嚟講，即係如果我哋落翻去我哋今日嘅嗰個主角嚟講，對於腓利，哇！我喺耶路撒冷教會好好地喎，哎呀，點解無啦啦又要我咁受到咁大嘅一啲嘅咁大嘅呢個社會嘅趨勢啦嚇，或者係對於喺教會嚟講一個咁大嘅逼迫，我要離開咧咁樣，好唔開心係嘛？好唔好？咁冇辦法啦，咁佢都要走啦，係咪？佢都要走。咁去咗邊度咧？咁聖經亦都有提到咯，就係腓利咧就去咗咧撒瑪利亞城咧，去即係走咗去撒瑪利亞城啦。第一件事嚇。咁然之後咧，佢去到撒瑪利亞城咧就宣講基督喎。但好得意，亦都好特別，神亦都咧即係有好大嘅恩典喺腓利嘅身上邊。腓利去咁去宣講基督嘅時候，喺撒瑪利亞城，哇！聖經呢度好得意喎，眾人聽見嘅時候，又睇到腓利所行嘅呢啲神蹟嘅時候，同心合意咁聽佢講嘅説話喎，好唔好啊？好啊，係嘛？雖然可能今日係咪早1個鐘頭？好啊，係咪都好喎，因為有好多人咧就被呢啲污鬼附住啦，有啲鬼亦都大聲呼叫從佢哋嘅身上出嚟，而且仲有咧好多癱瘓咗嘅人啦、瘸腿嘅人咧都得到醫治。喺呢個城入邊，即係撒瑪利亞城入邊咧，就有大歡喜喎。開始好似一啲好唔好嘅事情係嘛？耶路撒冷教會受到逼迫，包括腓利嘅一大班門徒，佢哋都要走啦，離開呢個耶路撒冷啊。去到一個撒瑪利亞，真係一個叫做佢哋都唔認同嘅一群人所居住嘅一個城市入邊，去傳講耶穌，就喺呢個城入邊開始傳講耶穌，跟住又咁樣咧，就城入邊就大大嘅歡喜。通常我哋見到同心合意咁樣去聽到神嘅説話嘅時候咧，嗰個地方就開始係福音興旺嘅咯喎。係嘛？聖經即係通常都係咁同心合意之後咧，就係個福音就開始會興旺咁樣樣。好喎，冇問題。腓利你唔緊要嘅，即係你離開咗耶路撒冷之後，咪去撒瑪利亞咯咁樣樣嚇，停喺嗰度。如果聖經喺呢一度
記載腓利嘅嗰個段落喺呢度完嘅時候，我哋都為到腓利去感恩。但係好似頭先咁樣講啊，聖經每次記載嘅時候都有高高低低、高高低低。下一次記載腓利嘅一個事蹟嘅時候，就去到26節嗰度咯喎，喺撒瑪利亞城嗰度。嗱，我哋睇聖經咧好特別㗎。路加咧，使徒行傳係藉住路加手所寫。路加係一個咧好研究得好仔細啊，佢每寫一啲嘅事情出嚟嘅時候咧，佢都要查實過，佢先會寫出嚟。所以我哋睇嘅時候咧，原來腓利當時喺撒瑪利亞嗰個時候，呢個使者就咁樣對腓利講喎。佢話：起嚟，向南走，往那從耶路撒冷下迦薩嘅路上去，那路是曠野。係咁多嘅啫喎，冇講其他嘢嘅喎。我哋後邊睇聖，即係頭先我哋讀過嚇第27節，跟住然之後咧就話啊，有一個埃提阿伯太監喺路上邊啊，啱啱去耶路撒冷禮拜完啊嗰啲，係路加話翻俾我哋知道，原來有呢啲咁嘅事喺中間路上邊係同時間發生緊嘅事嘅啫喎。腓利係唔知道嘅喎，腓利只係聽到一句説話啫喎，起身。我而家由耶路撒冷其實去撒瑪利亞係要向北行嘅，佢離開嘅時候，佢離開耶路撒冷係向北嘅。然之後突然間呢位使者同佢講：調翻轉頭，你要向南走，唔單止添，南過耶路撒冷嘅嗰條路係去迦薩嘅路上邊去，嗰條路仲慘過撒瑪利亞。撒瑪利亞都係個城啊，嗰條路係曠野嚟嘅。你係腓利，你去唔去？你係腓利，你去唔去？係咪好多問題突然間喺個腦入邊出現咗？我呢個撒瑪利亞嘅呢個事工啦，咁樣講，我哋用而家嘅一啲嘅詞語嚟講啦，我喺撒瑪利亞所做嘅呢啲嘅事工，好好地嘅喎，耶穌或者呢個使者啦，同個耶穌講，唔係同呢個使者講，好好地嘅喎，做乜無啦啦要我向南走啊？或者比較順服啲嘅心啦嚇。哦，向南走可以啊，好，冇問題。去幾耐啊？有邊個同我去？咁或者咧用我哋近代啲嚟講啦嚇。住邊度啦？係咪啊？一日3餐咁點算啦？我點樣去咧？行路啊？嗰度如果計起，即係而家咁樣計下，有80 mile 㗎，即係由撒瑪利亞去到呢個迦薩嘅路上邊去80個 mile 㗎。即係或者我叫你而家行去呢個 Santa Cruz 嗰度咯。你去唔去啊？使者叫你去啫嚇。向南走，而家喺呢度突然間有個人就係：喂，你哋全部起身行去呢個 Santa Cruz 嗰度。嗱，你唔好行高速公路喎，你要行山路喎。企咗喺度喎，真係即刻係咪啊？真係企咗喺度喎，唔知點好喎。好多嘢就好似我哋今日嗰個主題咁樣。你叫我去做，其實我要諗好多嘢，值唔值得？嗱，呢個係嗰條路啊，我 block 咗啲，因為太多嘢喺側邊嗰度啊，太多嘢喺側邊嗰度，所以咧就唔俾即係唔需要大家留意。嗱，腓利就係咁樣行咗上去撒瑪利亞嗰度，跟住而家咧就要落翻去陶最下邊綠色箭嘴嗰度，落翻去陶下邊綠色箭嘴嗰度，佢要咁樣去行嘅時候，值唔值得咧？值唔值得我放棄撒瑪利亞嘅呢個事工咧？好好地嘅咯喎，我去嗰度做咩先？你又唔話俾我知，我唔知道腓利當時有冇捉住個使者係咁呆咁樣啦嚇。但係使者冇落係咁多啦，我講嘅係咁多啦。總之那路是曠野就係已經我最後一句啦，之後我就冇嘢再講噶啦咁樣。值唔值得啊？我去做咩嘢啊？咁我呢一班喺呢個撒瑪利亞嘅呢一班嘅人，好開心，
佢哋聽到我所傳講嘅耶穌，佢哋好有反應，點算啊？值唔值得我咁樣去做啊？你會唔會有咁樣嘅反應啫？即會唔會好似腓利咁樣樣，或者好似我哋所諗嘅時候，係咪會有好多嘅疑惑，好多嘅憂慮，好多我哋出於我哋嘅考量，好多嘅計算，好多嘅未知數，值唔值得咧？值唔值得咁樣去做？腓利佢嘅答案係咩啊？佢冇講嘢喎，原來腓利佢冇講嘢喎，但係聖經提到係腓利就起身去了，佢用佢嘅行動嚟代表咗佢嘅答案。如果今日有一個機會，或者今日我哋嘅神，或者透過好似神透過呢個使者同腓利咁樣去講嘅時候，你起身去某個地方，但係唔交代得好清楚嘅啫，你會點樣？你擺啲咩嘢嚟去做呢個考量嘅嗰個嘅框架嘅入邊？腓利起身就去咗啦，腓利起身就去咗啦。跟住路加就話俾我哋知道，嗰度咧有一個埃提亞伯嘅太監喺嗰度啦嚇。咁而家咧好得意喎，佢去到耶路撒冷禮拜嘅時候，佢翻嚟，但係喺車上邊就讀緊以賽亞書。當然啦，中間咧有好多嘅問題都會問點解佢會有本以賽亞書咧？跟住然之後咧，第二個問題就係點解佢有本以賽亞書嘅時候，耶路撒冷入邊嘅人咧就答唔到佢呢個問題咧？咁啊，然之後一路坐車嘅時候咧，仲要喺度成頭問號咁樣要翻去埃提亞伯嗰度咧？咁應該耶路撒冷有好多人有資格去答到佢所問嘅問題啊，但係點解冇人可以答到佢咧？呢啲好多可能係好多俾我哋去思考嘅一啲嘅問題。但好得意喎，就係總之呢個埃提亞伯嘅太監就係去到耶路撒冷去禮拜完之後，佢而家就喺呢個路上邊，喺去加撒嘅路上邊，喺呢條曠野嘅路上邊，就喺嗰度啦，就喺嗰度。呢個係腓利一路都睇唔到嘅事情。佢由起身一路去到呢個曠野路上面，佢一路都見唔到呢個事情。究竟去到邊？去到嗰度會見到啲乜嘢嘢？佢一路都唔知道。路加俾我哋先知道寫出嚟俾我哋率先知道呢件事情。跟住去到曠野嘅時候，第二次有主嘅説話同腓利講啦。我哋知道嗰個埃提亞伯嘅太監咧就坐住架馬車嘅喎嚇。跟住然之後咧，聖靈就對腓利講啦。第二件事，你去貼近那車走嗱，即係咧話俾大家知道咧，腓利咧就已經係真係去起身去咗呢個曠野路上邊噶啦。到咗啦，到咗咪走咯，係咪？即係你叫我去嗰度啫嘛，去到曠野啫嘛。突然間有架馬車即係或者有架呢咁嘅車嘅時候，我相信埃提亞伯坐嘅呢個馬車應該都唔會即係唔會好溶溶爛爛咁樣啦嚇，即係一定咧都會有少少身份嘅象徵咁樣啦。你貼近嗰架車走，你會唔會去啊？同一時間，我哋又代入翻去腓利喺當時喺曠野見到嗰個環境，已經係一個四目無人嘅時候，突然間有架馬車喺你嘅前邊。驚喎，會唔會山賊嚟啊？入邊坐咗咩人啊？會唔會入邊？即係我見到呢架車都唔係一個即係都係幾名貴一架車嘅時候，會唔會入邊先落咗兩個保鏢落嚟，跟住打我一身，跟住然之後你好走啦咁樣咧？自身安全都好重要噶嘛，係咪啊？你無啦啦叫咗我過嚟嘅時候，你叫我過嚟俾人打一身啊？唔係嘅話，係咪啊？值唔值得我咁樣去行去嗰度啊？值唔值得啊？係嘛？我哋去問我哋自己喎，好多時候
我哋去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值唔值得咁樣去做？呢個人個反應會係點樣？就算我去咗啦，呢個人反應會係點樣啦？唔知。擺喺我哋好多一啲好迷茫嘅時候，我哋唔知道成件事係點樣嘅時候，我哋就會問呢個問題：值唔值得我哋咁樣去做？腓利佢點樣去回應聖靈對佢講呢句説話咧？佢又係冇講説話嘅喎，即係《使徒行傳》呢度，阿保羅啊，唔係保羅，路加去寫嘅時候，佢又冇再去講阿腓利講啲咩説話喎？腓利係咩咧？其實又好相似喎。腓利就跑到太監嗰度啦。佢話你貼近架車，佢真係嘣嘣聲咁跑到去嗰架車嗰度咯喎。好得意喎！當佢貼近嗰架車嘅時候，佢聽到呢位嘅太監係讀緊以賽亞書嘅第53章嘅嗰段嘅聖經嚇，讀緊呢個以賽亞書。佢好得意喎！佢跑緊，終於喺呢段嘅過程當中，終於腓利去講佢第一句嘅説話啦。嗱，我哋好得意喎，即係我哋睇嘅時候，哇，好似一個嘅記載嘅時候，當我哋去慢慢去睇嘅時候，腓利講嘅第一句説話，佢咪話你係邊位啊？或者我哋通常第一句食咗飯未啊？咁樣係嘛？即係走去架車度，或者好簡單話自我介紹咗先啦，係咪啊？我係腓利喺撒瑪利亞嚟嘅咁樣，嗱，都係一個好正常一個説話係嘛？腓利第一句佢講啲咩嘢？你所念的，你明白嗎？你所念的，你明白嗎？佢關心嘅係啲咩嘢？佢唔係關心佢食咗飯未？佢關心係去睇佢呢個神嘅話語，呢個人佢明唔明？腓利嘅心喺嗰度。老遠由撒瑪利亞跑到落去呢個曠野路上邊，佢第一句關心呢個太監所講嘅説話係：你所念的，你明白嗎？值唔值得啊？由咁遠行咗，我計佢，我唔知佢點樣去到啦。經過80里路嘅時候，去到呢個曠野路上邊，原來喺嗰度遇到一個人。喺神嘅話語入邊，佢係有反應，佢係好想去知道呢句説話入邊所講嘅內容，但係太監同佢講，冇人話俾我知點解。我好想知，但係冇人話俾我知點解。然之後咧，佢就請腓利上車，就請佢同佢一齊坐啦。第31節嘅時候。大家要留意喎，太監請腓利上車嘅呢個嘅動作，對於腓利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架車去邊度？我哋就知道佢去埃提阿伯啫。埃提阿伯喺邊度啊？我哋而家都唔知係咪啊？都唔係好知道喺邊度係嘛？埃及再落嘅一個地方嚟嘅喎，即係如果睇翻地圖，埃及再落一個地方，上車嘅時候，你唔到你自己自主去話去邊度㗎？你上車嘅時候，你係除咗坐喺呢個太監側邊嘅係呢個嘢，呢個嘅動作啊，呢樣嘢係好確定之外，你所有嘢都唔確定。你嘅生命其實就擺咗喺呢個嘅太監嘅手上面。你去到咁遠，拋棄咗或者冇拋棄咗，放低咗撒瑪利亞嘅一個好大嘅事工，去到呢個馬車嘅旁邊，而一個好大嘅挑戰，腓利你會唔會上車同呢個太監同佢同坐？就係因為太監佢所讀嘅聖經佢唔明，腓利問佢：你所念嘅你明唔明白？
太監唔明，願唔願意將你自己都擺喺呢個馬車嘅當中，同太監行呢一條唔知去邊度，終點都唔知喺邊度，架車唔知去邊度嘅一個路程，值唔值得？生命喺嗰度可能就咁冇咗㗎咯，個人可能唔知去到邊度㗎咯。好多嘅回應，或者好多我哋去思想嘅一啲嘅嘢。腓利係點樣做咧？腓利上個車就去同佢講呢一段嘅説話，就去同太監去指明呢一段嘅説話。原來可能喺耶路撒冷入邊嘅時候，有好多嘅拉比去睇呢段以賽亞書嘅時候，可能會認為呢個係以賽亞自己本身呢個先知所要面對嘅一啲嘅遭遇。但係喺呢一個過程嘅當中嘅時候，腓利去將太監嘅呢個眼光再去校正翻，原來整段嘅聖經就係講緊我哋呢一位嘅主耶穌，佢點樣去受苦，佢點樣為到我哋，去將佢自己生命都捨棄，去拯救咗地上邊嘅每一個嘅人，去講明我哋呢位主耶穌基督係點樣樣喺佢身上面所做嘅事情。我哋而家睇下，其實好得意嘅。呢段路程可能係80個 mile 嘅，但係如果當你真係要去由呢個撒瑪利亞，即係喺呢個比較長啲嗰個地圖嚟講，由撒瑪利亞真係去到呢個古實或者係叫做埃提亞伯嘅呢個地方，係比80 mile 可能多5-6倍至少嘅路程。可能而家你話都好容易去啫，係咪搭個飛機咪到咯？腓利有個飛機搭就好咯。如果佢真係要去到埃提亞伯個地方嘅時候，佢要用幾多嘅時間先可以去到？古實呢個地方係咪真係可以去到？其實同樣地，我哋都見到，原來我哋嘅主耶穌，我哋嘅神好特別，將呢個埃提亞伯嘅太監帶到去腓利，佢自己可以去到嘅地方，去同佢去傳講佢自己嘅福音。我哋而家有好多地方可能去唔到啦。上個禮拜可能仲得，今個禮拜已經唔得啦，停晒啦，飛唔到啦。但係我哋又好得意見到，就係我哋嘅神將好多唔同種族、將好多唔同背景、唔同信仰嘅人都擺喺我哋可以去到嘅地方，可以去同佢哋去傳福音。我哋有冇見到呢樣嘢？如果今日我哋嘅主同我哋講，其實我哋去到 Fremont 嘅時候，去 Fremont 幾耐啊？20分鐘到係嘛？去到 Fremont 嘅時候，已經可以同好多阿富汗人去傳福音嘅時候，你去唔去？或者向上邊啦，去到 Berkeley、Albany 嗰頭嘅時候，原來有好多猶太人喺嗰度聚居。你飛唔飛到去以色列啦？而家，但係原來你向上揸20分鐘，你又可以去同嗰度嗰啲人去做福音嘅工作，去同佢哋去傳講耶穌嘅時候，你有冇見到其實我哋嘅神嘅手其實一路去將呢啲人帶到向我哋嘅身旁？或者你環顧你自己，你環顧你自己所住喺我自己屋企側邊，菲律賓人對面。對面係越南人，再過隔離少少就係印度人。原來我哋喺我哋嘅生活嘅旁邊嘅時候，已經有咁多人喺我哋嘅身旁。神已經將佢哋帶到去我哋嘅身邊嘅時候，神叫到我哋今日將呢個福音都係去向呢啲嘅人去傳揚開去。你個回應係點樣樣？哇 Fremont 好似好遠啊，係嘛？哇 Berkeley 好似好遠啊，係嘛？我唔識點樣去同佢，我唔識佢點樣去傳講喎，係嘛？你去到嘅時候，其實神已經將呢啲人嘅心去預備。
佢哋都已經知道耶穌係邊一個，但係佢哋真係唔知道耶穌原來就係嗰個救主。你點樣去向佢哋去傳講呢個福音？其實我哋喺呢個教會，或者喺神將我哋擺喺教會入邊嘅時候，神將我哋擺喺教會入邊嘅時候，佢一路預備緊我哋每一個人，一路預備緊我哋每一個人，將佢我哋喺聖經入邊嘅知識，將佢自己喺我哋身上邊所作嘅呢個嘅救恩，話到俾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即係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坐喺度嘅時候，都係一個神每一個美好嘅見證。可能我哋上好多主日學堂，上好多查經班，但係其實同一時間，我哋呢個係我嘅一啲嘅相啦嚇，呢啲嘅禮物啦呢個我仔佢都有份幫手，即係我都好感恩呢日預備去擺呢啲相出嚟嘅時候，我見到原來我啲小朋友一路長大嘅時候，同我以前去做呢啲嘅去接觸唔同嘅人嘅事工嘅時候，佢哋一路都成長，佢哋一路都有呢個接觸，佢哋一路都見到，佢哋一路同佢哋嘅小朋友一齊去玩嘅時候，到而家佢哋都仲記得，大人又好嗰啲名，小朋友又好，佢哋都好 miss 嗰啲，即係或者係都會見到，同埋而家佢記起嘅時候，佢哋都會提起好多唔同嘅事情，包禮物啊！我哋有一個好大嘅 event 即係去吸引一啲本地嘅一啲嘅伊斯蘭教徒啦，咁樣去擺禮物，擺好多嘅禮物喺中間，想送俾佢哋，俾佢哋見到就係我哋原來我哋都好關心佢哋，我哋都好想俾佢哋知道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係邊一個。同樣地，其實我哋每一個神將我哋擺喺教會入邊嘅時候，我哋每一個其實都好似神所包嘅每一份嘅禮物咁樣樣。神將腓利好似一份嘅禮物咁樣樣包好咗，送到去呢個嘅曠野路上邊。當呢個嘅太監去同腓利去講嘅時候，神又好似將腓利拆開呢一份禮物，將呢個救恩就藉住腓利咁樣去俾呢個太監去知道。今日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好似神去好好咁去包裝咗我哋嘅一份份嘅禮物咁樣樣。神唔係將啲嘢塞咗喺我哋入邊嘅時候，佢就話就係咁樣樣啦。神係將呢啲咁好嘅嘢擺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嘅時候，係俾到一啲仲未認識佢嘅人。當我哋去到佢哋嘅身旁，當我哋去到佢哋嘅地方嘅時候，神就到時到候將呢一份嘅禮物咁樣去拆開，送俾呢一啲嘅人，將呢個救恩擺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嘅時候，當咁樣去拆開嘅時候，佢哋亦都可以去認識我哋呢位主耶穌。值唔值得？好多時候我哋考量嘅時候都係喺我哋嘅出發點去考量，究竟係點樣樣呢？在於我嚟講係咪最好呢？在於我嚟講呢個究竟會有幾多回報？究竟我係應該點樣去做？在於我嘅安全嚟講會係點樣樣？但係有冇喺神嘅嗰個眼光嚟去考量呢件事情？神話值得咯，腓利啊，你唔好再留喺撒瑪利亞度，你去曠野路上邊，因為我就係要喺嗰一刻去叫呢個太監去相信我。神話值得去將腓利擺喺嗰度。今日如果神同你講嘅時候，你自己嘅名，我值得將你擺喺呢啲人嘅中間，我值得將你叫到你去到嗰個地方嗰度，俾到佢哋知道我哋主耶穌嘅救恩係點樣樣。你點樣去回應我哋呢位主？究竟值唔值得？究竟值唔值得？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去問我哋自己，或者係我哋嘅神亦都係咁樣樣去再一次叫我哋去將我哋嘅眼光放喺佢嘅身上邊，因為我哋嘅主耶穌都係咁樣樣去話俾我哋知道，將我哋嘅生命咁樣去擺上嘅時候，我哋嘅神係真係好願意叫到我哋嘅生命去綻放喺唔同嘅人嘅當中。希望我哋
呢兩個禮拜或者喺呢一段嘅時間，我哋睇到好多可以去做嘅事情嘅時候，我哋都去將我哋嘅目光擺翻喺我哋嘅神嘅身上邊，係所有嘢原來我哋神係值得嘅時候，我哋都話我哋咁樣去做嘅時候，我哋都係值得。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哋親愛主，我哋感謝你，主係因為你自己一路都冇吝嗇過每一件嘅事情，你冇吝嗇過你自己嘅兒子，你亦都冇吝嗇過我哋每一個喺你嘅當中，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哋嘅屬於主你自己嘅兒女。主啊，你叫到我哋去到唔同嘅地方嘅時候，主啊，你將你自己嘅福音係咁樣就係傳揚開去，將你自己嘅救恩亦都係俾一啲從來未認識你嘅人去認識。主啊，今日你叫我哋去邊一度？主啊，今日你嘅感動叫我哋去邊一個地方，去同唔同嘅人去將主你自己去咁去宣揚嘅時候，主啊，俾我哋再一次去重新再去反省嘅時候，叫到我哋都係值得。我哋嘅回應係我哋值得咁樣去為主你自己咁樣去。求主你幫助我哋，我哋有好多真係有好多要去調教嘅地方，我哋真係要好多真係要俾主你自己去去雕琢嘅地方嘅時候，我就求主你真係去叫到我哋嘅生命真係可以被主你自己更加去用得上。我哋感謝你，叫到我哋真係可以咁樣喺你嘅面前有去反思嘅機會。我哋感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們。